呢個故事發生喺民國16年廣州市惠福路陸志成屋企。陸志成係一個國畫畫家，善於寫花鳥人物。佢能夠用國畫嘅筆法，即刻同人哋寫人像，妙筆傳神，栩栩如生，所以相當有名。佢係一間女子中學教美術嘅。佢本來係一個年青有為嘅藝術家，可惜太過風流倜儻，雖然已經結咗婚，依然中意同學校嘅女生來往。好彩佢太太吳若冰唔知道，所以佢哋夫婦間嘅感情都算唔錯。志成有一個表弟叫做莫維良，亦都係年少英俊，係喺省政府度做嘢嘅。佢因為住喺志成屋企尾房，所以一有機會呢，就同埋志成一齊出去拈花惹草噶啦。不過佢仲未結婚，而且慎重過志成啲，所以佢時時都勸志成唔好冷落太太。有日挨晚，莫維良放咗工之後，行過志成嗰間學校門口，啱啱撞見志成放學出嚟。喂，表哥，喂啦，落堂啦？係啊，乜咁啱啊？你又放工啦吓？係，而家都6點鐘啦，係咯。乜你哋咁夜先至放學噶？哦，係，因為籌備校慶嘅事，要同佢哋畫壁報封面，咁所以搞到而家先放工啫嘛。哦，係啦，維良，你本來放5點噶，點解咁夜又？咁嘅。呢幾日呢，省府係要處理雲南幾件緊急嘅公文，所以咪特別唔得閒咯。我都係放咗工冇幾耐嘅咋。陸先生，拜拜。表哥啊，佢係你高足啊？係，佢係我哋學校嘅校花嚟噶。哦，而且仲係學生會嘅主席嚟添。喂，佢對你嘅態度好親熱咁噃，而且佢真係靚啊！哎呀，威良，你都見獵心喜啊！唉，老實講啊，如果我唔係結咗婚咧，我一定娶佢嘅。喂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如果俾阿表嫂聽見你咁講法就唔得掂噶啦。其實表嫂夠好啦，人人都話佢靚，而你就冷落咗佢，咁太過啲噃。唉，唔好提佢啦。點解？今日下晝我先同佢嗌咗一場交，佢偷睇我信同埋日記。哦，我真係嬲佢呢種行為。佢梗係發覺你同人哋來往嘅事，先至咁做嘅啫。佢愛你先至會妒忌你啫嘛。其實佢嗰鋪小氣飯真係冇人有。我同第啲女人來往，不過係影下相、旅行寫下人像啊咁啫，並冇咩曖昧嘅行為嘅。咁佢點可以管得我嘅自由呢？講起上嚟，我都係唔結婚好。好似我咁自由自在，你話幾好咧？唉，喂，我而家好悶，不如我哋飲杯咖啡坐下先。唔好啦，表嫂等緊我哋翻去食飯噶嘛。如果遲咗翻去，佢又對你諸多思疑噶啦。早啲翻去吧啦。今日下晝我先同佢嗌過交，我唔想翻住。你唔想翻去？點解啊？係咧？乜你今日冇晒心機咁啊？
其實夫婦係床頭打交床尾和，一陣間就冇事嘅咧。日頭我上咗課，留低佢一個人喺屋企咧，我都知道佢係覺得好寂寞嘅。我都叫佢不如請個工人翻嚟咯，咁佢就唔使成日喺屋企看門口，可以去睇下戲啊、行下街啊咁咧。但係佢又話要慳錢，唔使請工人，一個人靜英喺屋企啦，就難怪佢覺得枯燥嘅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翻屋企啦。嗱，食完飯之後，我請你睇戲啊！啊！表嫂啊，開門啦！拍咗咁耐門，表嫂都唔出嚟開門呢？或者喺廚房煮緊飯，聽唔到都唔定啦。平日呢個時候，佢應該煮好飯，擺喺廳處等我哋噶咯噃。哇！咦？乜道門冇閂噶？唉，藥兵係真係大意，門都唔閂。你話如果俾啲賊走咗嚟點算？入去先啦。表嫂啊，我哋翻咗嚟啦，開飯啦！你睇下，連飯都未開，你方唔係豆腐氣唔煮飯想抵制我咩？乜佢唔應我哋呢吓？點解呢間屋咁靜嘅呢？等我入去房睇下佢做咩先得。喂，劉啊，咩啊？你快啲嚟，快啲嚟！做咩啊？你睇下，藥兵死咗啊！吓，表嫂死咗？哦，哇！真係得人驚啊！你睇下身長條脷，對眼突咗出嚟，仲揸隻拳頭添。點解呢？喂，佢條頸度有手指印噶噃，咁係俾人碾死嘅頂啦！咁係邊個害死佢嘅？你睇下，佢件衫都撕爛晒嘅。咦？乜連條金鏈都唔見埋噶？咁兇手係劫財啊，抑或係劫色呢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去報案先。表嫂死得真係慘啊！表哥，我哋千祈唔好移動屋裏邊嘅嘢，等警局嘅人員嚟偵查啦。快啲去報案啦！你以為喺你所認識嘅親戚朋友之中，有邊個同死者有仇怨？邊個可能殺害死者嘅？探長，我太太為人嫻熟和藹，一向對人都冇咩仇怨嘅。我真係諗唔出邊個會謀殺佢。阿木生，你係陸先生嘅表弟，而且又同埋住嘅，你知道佢哋兩夫婦近日嘅感情點啊？表哥同我表嫂呢，佢哋嘅感情不嬲都好好嘅，唔通你思疑？你一定要老實講，你唔能夠同你表哥遮瞞嘅。如果你咁樣做啊，係會對你有牽連。你一定要坦白講，佢哋最近嘅感情點？喺命案發生前嘅下午，我表哥話佢同表嫂嗌過交。哦，咁佢哋係為咗咩事要嗌交咧？你知唔知？唔知噃，因為佢哋嗌交嘅時候我唔喺度。咁啊嘛，好。阿陸生，你講出嚟，你哋係為咗咩事嗌交？因為佢偷睇我信同埋日記，我先同佢嗌交嘅。咁嗌完交之後啊，咁你先至翻學校上課噶啦嘛，係嘛？係，因為我只有下晝4點鐘嗰堂美術，唔係3點半鐘我先至離開屋企嘅，嗰陣時都冇事嘅。但係根據醫官驗屍嘅報告啊，你太太咧係喺下午3點至5點鐘嘅時候俾人碾死嘅。我哋由各方面跟查嘅結果，知道你有好多女朋友，最近同死者嘅感情又唔係幾好，
而且命案發生嘅時間對你係非常不利嘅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知，你係呢件命案嘅疑兇之一。探長，你唔係個隨便冤枉我噶噃？我唔係冤枉你，但係喺我哋未人有證據之前，我哋除咗繼續偵查之外啊，你必定要據保隨傳隨到，同時要同警方合作，知唔知？命案發生咗已經1個月啦，但係警局仍然揾唔到線索，而陸志成為咗呢件事，已經俾學校當局開除。佢因為失業，連惠福路嗰間屋都租唔起，迫不得已就唯有同佢表弟莫維良去朋友屋企搭住，生活費呢就暫時由莫維良出住先。陸志成自從約兵死咗之後，時時都精神恍惚、頹喪消沉，咁唔經唔覺又過咗4個月，佢老倒嘅生活依然故我，為咗想轉換下環境，於是就向警局申請去佛山居住，仍然依照隨傳隨到嘅警例。廣州警局知會咗佛山警局之後，就准陸志成搭火車去佛山啊！佢去到之後，喺近郊個樹租咗一間石屋嚟住，潛心雜畫。當時佢有一個市美專嘅舊同學陳美生支持。原來陳美生喺佛山已經成為富翁，交遊好廣闊，喺當地同佢哋吹噓。於是陸志成漸漸就有名啦，佢就由寫畫開始致富。又過咗冇幾耐，佢買咗嗰間石屋，粉飾布置，唔知係唔係由於良心驅使，佢將嗰間石屋命名為念冰爐，表示悼念亡妻嘅意思。有一晚，啱啱打咗2更，外邊好大北風，而且仲有微雨添。佢正在飲酒取暖嘅時候，突然間，咦？咁夜邊個嚟搵我呢？吓？邊個？陸生，係我啊！唔該你開門啦。你係邊個？搵我有咩事？我叫做阿娥，係我小姐叫我嚟搵你噶。你小姐？嗯。你小姐係邊個？搵我有咩貴幹？去到之後，你就知道佢係邊個噶啦。佢知道你係名聞全鎮嘅畫家，專登請你去同佢寫一幅人像嘅。不過而家咁夜啦，而且又大風大雨，咁唔通你未聽過風雨故人來呢句說話咩？因為小姐仰慕你，所以至咁大膽請你去嘅。咁唔通你咁都唔肯賞面？咁好啦，等我換過件衫先啦吓。係啊，而家咁冷，飲杯酒啦吓。我唔飲嘅，我哋小姐屋企有好多靚酒，你去到先至再飲過啦。難得你哋小姐咁賞面，好啦，我而家去啦吓。陸志成風流嘅個性依然係唔改。如果係第2個呢，一定唔會去嘅。但係佢見到係一位媚態萬千嘅婢女，
淺笑輕盈，因為佢已經三杯落肚，就喺度胡思亂想。佢諗，婢女已經係咁艷麗啦，咁嗰位小姐自己一定係天仙化人咁靚噶啦。佢諗到呢度，不免有啲想入非非，於是佢就換衫去赴約啦。嗰陣時雖然係寒風細雨，但係佢都唔怕。大約行咗半點鐘，去到一間大屋門口。嗰間屋雖然係破舊，但係喺外表睇起上嚟，直情係富貴之家嚟。嗰個婢女娥開咗門，帶佢行咗幾條彎彎曲曲嘅走廊，然之後就入到大客廳。廳裏邊有一個絕色美麗嘅少婦坐喺度，真係靚到咩咁。佢再睇真下，嗰個少婦大約25歲，膚色如雪，雍容華貴，儀態萬千。陸志成見到，成個人好似傻咗咁，定咗形望住佢啦。阿娥啊，人客嚟咗，仲唔快啲斟茶？哦，小姐叫我嚟，係唔係想我同你畫張人像呢？係啊，我一向都欽敬陸生係一個名畫家，希望得到先生丹青一頁，所以先至冒昧請嚟嘅啫。哦，乜說話？我能夠描寫一位人間仙子，呢啲先係我榮幸嘅真，我一定加以着筆嘅。陸生你真係中意講笑噶啦！真係噶，我從來都未同過啲咁靚嘅女人寫人像嘅。啊係咧，小姐貴姓？我係相逢何必曾相識，你稱呼我小姐咪得啦。你要知道，我出身官宦之家，禮教森嚴，深夜叫婢女相請，實在係非常之冒昧大膽嘅。所以我唔想你將我個名傳出去，免生閒話。咁啊係嘅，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聽人講嘅。咁我而家就坐喺啲樹，你開始同我寫人像啦。好啊。小姐啊，酒壺已經等咗喺火爐底上邊啦，你招呼人客啦。如果冇事，我想去瞓啦。好啦，唔使你啦，你翻出去啦。哦。陸志成就開始同呢位美麗嘅少婦寫畫啦。佢小心翼翼，聚精會神，但係喺呢個時候，佢覺得精神恍惚，心水不寧，冇幾耐呢，仲頭暈眼花添。佢偷偷地睇下嗰個少婦，見佢嘅態度騷蕩，眉含春意，跟住佢仲問陸志成。陸生，吓？我嘅畫像好難落筆咩？唔係，不過唔知點解，我好似神迷拍檔咁，所以我唔會催你嘅，你可以慢慢寫啊。如果係嫌離得遠，可以坐埋你睇清楚我先至寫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小姐真係天仙化人，世間少有咧。陸生，我想問聲你，你學畫畫學咗幾耐啦？計起上嚟呢，起碼都10年有多嘅啦。國畫係一種深奧嘅藝術嚟，除咗天才，仲要有時間嘅栽培先得嘅。所謂10年磨練，而家先叫做有啲成就。咁先生的確係一個苦學之士。今年幾多歲啊？
31歲噶啦。哦，31歲噶啦。嗯，都唔細噶啦噃。咁結咗婚未啊？我已經結咗婚3年啦，但係喺半年前，我太太突然間死咗，所以而家只係剩翻我嘅恩。你係個畫家，我相信你太太一定好靚。咁比起我又點啊？係，我太太的確係生得好靚，不過同你比較起上嚟呢，佢就真係黯然失色啦。或者你仲未睇清楚我個樣，所以先至立亂誇獎我嘅啫。我哋離開成5、6尺遠，而且燭光掩影，你又點知你太太唔及我呢？你再行埋啲，睇真下我，咁可能會對於你寫畫增加好多靈感噶。你好啊，好啊。啊，你都係唔好寫住啦，我哋不如飲杯酒暖下先咧。小姐，你真係靚，我而家好似雲瑤拍檔咁。英雄難過美人關，你哋啲男人多數都係咁噶啦。陸生，而家美色當前，點解你反嚟怕醜起上嚟啫？你啊，咁大個人使乜怕醜啊？你揸住支筆定咗形咁做咩啫？你行埋我度啦。小姐，當陸志成同嗰位美麗嘅少婦擁吻嘅時候，突然間奇怪嘅事發生啦。嗰個美麗嘅少婦而家已經變咗一堆骷髏骨，當堂嚇到志成魂飛魄散。佢正在想下走嘅時候，嗰堆骷髏骨再變成咗佢半年前離奇慘死嘅亡妻吳若冰啦。你咪若冰？係。你唔係半年前死咗嘅啦？你點會喺呢處啊？冇錯，我係喺半年前已經死咗，不過我死得好慘，半年之後仍然係含冤莫白，而你反而受到嫌疑。點解啲人會思疑你呢？呢啲就係你太中意沾花惹草之過。係，我都知道錯啦。我頭先係我鬼魂化身試驗你，嗰個阿娥係我墳場旁邊嘅死鬼朋友嚟嘅。若冰，我知道對你唔住，不過呢啲並唔係我立心移情別戀，而係我好結交異性嘅。我實在係仍然愛你嘅。志成，唔好講呢啲說話，我都已經死咗，我哋嘅緣分已盡，但係你一定要同我伸冤報仇至好。咁，若冰，究竟邊個係謀殺你嘅兇手啊？我講出嚟，你係唔會相信，佢就係你個表弟莫維良。係佢？我真係想唔到會係佢，佢點解要害你？我而家唔需要講俾你聽，將來佢自然會招供嘅。嗱，你聽日即刻翻去廣州報案啦。
若冰嘅鬼魂講到呢度，突然間化為一嚿黑煙，眨下眼就唔見咗啦。陸志成好心急想話追出去，點知個頭就撞埋門環度，即刻暈咗。到佢醒翻嘅時候，就發現自己瞓喺佢石屋門口。頭先所經歷過嘅事，佢仲記得非常之清楚。咁到咗第二朝，佢就即刻翻廣州報案。探長會同陸志成同埋幾個探員就照住地址去揾莫維良啦。莫維良，而家你表哥指證你謀殺表嫂，你認唔認？表哥，乜你咁講啊？乜咁講？係若冰嘅鬼魂報俾我知嘅，你仲想抵賴？哦，咁呢次整定我要受罪。呢排我成晚發噩夢，若冰嘅鬼魂纏住我，要我自首，我就梗係唔肯啦。佢就話要話俾表哥聽，叫你嚟拉我。而家你哋真係嚟啦，咁你點解要謀殺表嫂？你好講咯噃，因為表嫂靚，我好中意佢。啱啱嗰陣時，表哥喺外邊識咗好多女朋友，冷落咗佢，我就趁呢個機會乘機引誘佢啦。嗰日我就提早放工，喺4點鐘翻屋企。我知道表哥要上堂，剩低表嫂一個人喺屋企嘅嗰陣時，咦，維良啊？乜咁早放工啊？唔係放工，係我偷雞翻嚟嘅。哦，表嫂啊？咩？我講件事俾你聽啊，你會點啊？咩？表哥喺出邊有個情人啊！我知道好耐啦，而且唔止一個添。哦，但係我又揾唔到證據，唉，真係俾佢激死我。為咗呢件事，頭先我先同佢嗌交嚟。我都勸過表哥好多次噶啦，但係佢就唔聽。其實表嫂你又使乜嬲啫？不如你索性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嗱，你可以向佢報復噶。向佢報復？點樣報復啊？咁都唔識？你做咩啫？點解你咁冇理嘅？原來你志在勾引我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上你當噶，你好行開啦。表嫂，老實講啊，我不嬲都好中意你噶啦，但係表哥喺樹。我唔敢講啫嘛，咁而家你都唔肯，表嫂啊，可憐我啦。喂，你就係咁樣，我大聲嗌噶吓。嗱，你唔好話你，哎呀，你唔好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表嫂，你唔好嗌啊！點解我唔管你嗌？你再嗌啊！嗰陣時我唔係全心殺佢，我想佢唔嗌嘅啫。點知大力嗰頭就錯手鏈死咗佢，咁所以我就攞咗佢條頸鏈，整成有賊入屋劫殺咁樣，然後翻去省府繼續辦公。等過5點鐘之後，我就特登去表哥嘅學校門口處等佢，同佢一齊翻屋企啦。咁咪冇人輸贏我咯。喂啦，你都對得我住啦，你累我俾學校開除仲唔知，仲要俾警方當做疑兇添。我要同你講嘢，哥，喐手打人係唔啱嘅。佢既然已經認咗，將來一定會有法律嘅裁判。嗱，而家先將兇手收監，到審訊嗰陣時，你先再嚟做啲人啊！剛才一節夜半奇談《詩敏》係由譚一清主持，呂凡編劇，並且由文麗、
金魚、單平等聯合播出，現在經已完畢。